好咁啊，大家好啦，咁就都好高興咧，今日再喺度有機會同大家做一個分享啦，咁樣。咁咧就同上個星期唔同啊，上個星期咧就我哋講1至3，咁見到咧都有啲家長咧都有再嚟嘅。咁今次咧我哋講4至6咧就講多啲唔同嘅嘢啦，就講關於咧閱讀為主嘅嘢。咁即係在座最低年級都4年級啦嚇，咁其實你哋同小朋友溫書嗰個經驗咧係絕對比我豐富嘅嚇，咁啊今日都即係班門弄斧啦嚇，咁就都你哋即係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同小朋友溫書啦，咁而溫書嘅方法咧都唔係只係得一家之言嘅啫，咁其實有好多方法嘅，咁所以今日咧我主要係分享咧，咁其實喺我哋即係學校入邊，咁可能係中文科入邊。係會點樣去教咧嚇，或者教嘅內容係啲乜嘢嚟嘅咧咁樣，咁溫習嘅時候咧又有啲乜嘢咧係需要注意嘅咧，咁所以咧呢度就會慢慢同大家講啦咁樣。咁咧大家可以scan 一 scan 呢個曲先，係啦。咁呢個曲係咩嚟嘅咧？呢個曲咧就係今個禮拜個 PowerPoint 同埋上個禮拜個 PowerPoint 係啦，咁啊。即係上咗堂我知啦，一定要有啲 notes 大家睇下噶嘛，翻去可以揭下嘅咁樣。咁冇乜特別嘢嘅嚇，入邊嗰啲試卷啊，或者入邊嗰啲內容咧，其實咧大家嘅小朋友咧已經考咗啦，同埋咧拎咗翻屋企噶啦，咁就都冇乜特別嘅。不過咧就抽咗出嚟重點同大家去分析一下啫，咁樣。好，咁我哋大家都 scan 到嘛，係一個 drive 嚟嘅。咁個 drive 入邊咧就有今日個 PowerPoint 啦，同埋上個禮拜個 PowerPoint 嘅。咁上個禮拜個 PowerPoint 有啲係可能關於 AI 嘅應用啊嗰啲咧，大家都可以睇翻咁樣，係啦。咁 save 低呢一個 drive 啦，咁就都可以睇翻呢啲資料嘅。好啦，咁而家嘅時間咧就係38分，咁簡單咧都係我希望咧我10分鐘咧就講晒我要講嘅嘢，咁跟住咧我哋就有啲工作紙大家玩下啦，咁樣係啦。好，咁我哋開始啦。好嗱，咁今日咧我哋咧就有個流程啦，咁就咧我哋會講下咧即係中文係學咩嘅。咁除此之外啦，咁我哋中文嘅學習同閱讀範疇嘅即係評估有啲咩對應關係咧？咁最後咧有一個即係閱讀篇章嘅工作坊咁樣啦。好，咁簡單去講下咧，其實我哋小朋友返學咧，日日上中文堂係學咩嘅咧咁樣。咁咧其實咧，我哋咧係會以一個文本作為基礎啦，即係嗰一課書啦。咁然之後咧，我哋會揀選入邊一啲字詞入嚟咧，出嚟咧做教學啦。咁同學生咧去理解個文本啦。咁然之後咧，咁我哋咧都會抽取入邊一啲嘅品德情義咧，就同佢哋去做一啲創意教學嘅活動咁樣嘅。咁甚至乎咧，咁可能我哋一個單元咧係學説明文嘅喎，咁我哋就會學下呢啲題材嘅特點啦。議論文嘅特點係咩咧？記敘文嘅特點係乜嘢咧？咁呢啲咧我哋都會去做嘅咁樣。好啦，咁所以咧一課書入邊咧，我哋會教咁多嘢㗎，有詞語啦、句式啦、修辭啦，咁一啲段子嘅歸納啦、文章結構啦、文化知識啦、品德情義啦、題材特色啦，呢啲全部咧都會接觸到嘅。好啦，咁咧我哋溫習嘅時候咧，咁其實咧同小朋友咧係要做啲咩咧？咁我哋成日講中文科聽說讀寫，咁咧我就因應咧呢個聽說讀寫咧，就歸納咗4種即係有家長上個禮拜聽過㗎啦。咁咧就係歸納咗4種咧，同我哋溫習嘅時候咧嘅一啲步驟流程咁樣。咁首先聽咧就係即係要小朋友咧係我哋。佢哋有時有啲字唔識㗎嘛，咁所以我哋要同佢哋一齊讀啦，咁令到佢哋咧就吸收返一啲嘅知識先啦，咁聽啦嚇，咁吸取咧一啲嘅讀音啊、意思啊等等，咁然之後咧就要小朋友講啦嚇，即係佢咧要識得去讀啦，咁呢個咧係
初步嘅認字階段啦。咁然後咧，佢要真係識得讀啦，呢個讀咧係閱讀同埋理解嚇，佢識唔識去了解嗰啲詞語或者咧嗰啲文章當中嘅意思咧咁樣。咁最後咧就係寫啦，咁佢咧需要識得去寫呢啲字詞啦，識去解釋啦，同埋應用啦等等。好啦，咁其實一個詞語咧係或者一個詞語啦，或者一啲中文嘅知識咧，係有一個層次嘅應用嘅嚇。咁最初頭就係啱所講啦，認知啦嚇，你見到嗰個識讀嗰個字，見到蘋果兩個字識讀蘋果咁樣，呢個係一個認知啦嚇。咁然後咧可以解釋到佢嘅意思嘅，咁繼而咧可以應用到，例如喺一啲填充題入邊，或者咧更加叻嘅識得造句啦嚇，更加叻嘅。佢可以用翻喺啲文章入邊喎，咁咧呢一啲咧都係佢哋會越嚟越叻做到嘅嘢嚟嘅，係啦。咁我哋溫習嘅時候可以幫佢做啲咩咧？例如可能一舉兩得咁樣，我哋嘗試咧可以將啲詞語啊，或者呢啲知識嘅意思咧，去拆細一啲，等佢哋咧更加容易去理解同埋明白啦。好，咁簡單講下啦。咁其實咧，中文嘅閱讀卷呢，咁就100分滿分啦。咁有50分呢都係閱讀理解嚟嘅，係啦。咁有40分呢係語文知識部分嚟嘅喎，而呢40分呢係可以溫書嘅，係啦。咁如果你進平又有溫書，咁語文知識又有溫書，咁篇章理解咁當然都要識做啦嚇。咁呢就要取得合格嘅分數呢，都唔會話好難嘅。咁就要視乎於咧大家即係小朋友呢溫習嘅時候呢，就溫咗啲乜嘢啦。好啦，咁其實呢，啱講語文基礎知識咧有40分喎，40分入邊咧其實有好多嘢咧都會可以喺功課入邊溫翻出嚟嘅，例如一啲詞語嘅填充啦，咁你唔好打開後面個詞語表，全部要佢背啊識寫啊，咁做到當然叻啦咁但係咧做唔到咧都唔緊要，我哋可以縮窄個範圍嘅。一般咧，老師咧只係會考詞語簿入邊抄過嘅詞語嘅啫，係啦。詞語簿入邊抄過嘅詞語，大約每一課長教咧，我哋會有10個啦至13個啦，有時有9個啦。咁睇下嗰一課書多唔多我哋值得學嘅詞語啦。咁詞語簿咧就係，所以一定我會叫老師一定要派詞語簿㗎，係啦。如果老師冇派詞語簿，你要追佢啊，係啊。咁詞語簿。作業啦，作業入邊都會有一啲填充嘅題啦，都可以用嘅。以詞代意啦，同埋呢一啲近義詞嘅辨識，就係咧往往咧會喺可能我一課書一課作業入邊，我有3版㗎嘛。通常咧有時第3版咧就會係嗰啲嘅以詞代意啊、近義詞嘅辨識啊等等呢啲嚟嘅，係啦。做過先考嘅。冇做過我哋唔考嘅，係啦，做過先考嘅呢啲全部都係。好啦，咁然後咧重組句子喎，成日都覺得好似好難喎，點樣重組咧咁樣？咁咧一般咧重組句子咧，我哋係會配合句式一齊去教嘅咁樣。咁當然啦，呢個唔對應㗎嚇，你見到係唔對應㗎。咁但係其實咧，我哋所有嘅重組句子咧都會配合句式嘅，係啦。咁句式可以喺邊度揾到咧？課後嘅句式啦，作業啦。咁咧其實最後咧係有一個句式表嘅，係啊。每一本書最後咧有個句式表，你驚自己漏咗咧，溫漏咗啲句式咧，你就揀翻呢度剔就得㗎啦，係啦 ，OK。咁所以呢啲句式咧就我哋成日都會用到啦。咁如果你要做閱讀做呢一個，哇，好快啦！好啦，咁咧我哋咧一般咧會叫小朋友咧先揾咗嗰個句式嗰啲詞語出嚟先嘅，係啦 ，OK。咁然之後咧就再去做嗰個從呢個骨架底下咧就去做嗰個重組句子啦。好啦，呢啲講快啲先。好啦，標點運用啦標點運用咧就一般都係教過嘅詞語，所以教過嘅標點咧就先會考嘅啫咁梗係一定會考嗰啲括號啊、引號啊、高年班啊嘛、省略號啊咁嗰啲咧我哋都會考嘅，係啦。所以咧嗰啲作業入邊咧都係有標點符號嘅
練習㗎，係啊，你可能影張相，好似上次咁畫圖咗佢，跟住俾佢做多次又好，點都好啦嚇。咁記住要溫喎，因為嗰啲咧改得好辛苦啊，嗰啲老師係啊，係啦。好咁啊，仲有啲中華文化知識啦嚇。咁啊，高年班咧一般咧都會同我哋嘅圖書教學係相關嘅。4年班係睇《西遊記》，5、6年級咧就係睇《三國演義》。嗰張工作紙咧，咁都記住溫啦，係啦，記住溫係啊，好緊要啊嗰張。好啦，咁有啲成語運用啦，咁我哋咧會喺成語書入邊咧揀10個詞語，咁然之後咧就會俾學生咧去溫習嘅。咁咧4年級到6年級咧都係公詞嘅喎，係啦，係公詞俾佢揀嘅。咁所以咧，你使乜逼佢一定要識寫咧？佢係唔一定係要好熟點樣寫嘅，因為啲字好難嘅嘛。咁曇花一現，咁你逼佢寫又係都係破壞家庭和睦嘅啦。咁所以咧就OK， 我哋係會俾嘅。咁但係咧錯字咧就冇分嘅。咁所以咧就即係睇真啲抄啦咁樣。閱讀理解咧高年級咧係梗咗㗎，一定係2篇長同埋1篇短嘅。1篇係實用文嚟嘅，2篇係長文嚟嘅，係啦。咁雖然話長文都有啲長啦嚇，咁但係咧記住咯，叫小朋友一定係做咗短嗰篇先喎，係啦。如果唔係咧，係經過驗證咧，佢哋係可以因為2篇長而唔做呢一篇短嘅喎，係啦，係可以唔做嘅喎，係啦，因為做唔切啊嘛，佢前面喺度磨住咗啊嘛，咁所以咧提佢哋係做咗第3篇先，做咗篇短嘅先，短嗰篇咧好快好輕鬆就可以執到6分起跳㗎啦，係啦。咁嗰6分冇咗就爭好遠㗎咯喎，咁係79同85嘅分別喎，係咪爭好遠先？咁所以咧呢一個咧一定要做咗先啦，咁做個實用文。咁然之後咧會有2篇長文嘅。咁咧2篇長文咧會有啲咩咧？咁睇下老師點啦嚇，咁一般都會有記敘文嘅嚇，咁簡單易讀啊嘛。咁咧難啲嘅咁俾啲説明文咯嚇。如果6年級嗰啲老師想捽死佢嘅，咁就出啲議論文俾佢做下咯嚇，叫佢分下論點、論據啊、論證啊咁樣啦。咁一般咧，咁其實我哋堂上可能如果我要考説明文，咁我要考説明方法咁樣，咁其實我哋上堂咧係會有教説明方法嘅，係啦。咁就等即係同學可以考翻一啲咧佢哋學過嘅篇章啦，咁樣即係學過嘅問題啊，咁樣係啦。好，咁咧我哋今日咧就會做1篇閱讀理解嘅。咁呢一篇我哋有分問題啦，同埋篇章啦嚇。咁咧可以先睇問題，再睇篇章。但係唔建議咧，就直接睇問題，第3題就問相信宿命論嘅人有咩諗法，跟住喺前面咧就喺度揾，係唔建議嘅，因為咧我哋閱讀理解係篇章理解，我哋唔係段落理解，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拎出嚟睇下先，係啦。咁咧唔建議咧就係即刻一打開就睇題目，然之後揾翻個段落咧去做。咁樣咧會變到咧個學生睇嗰篇文章咧會跳上跳落啊，會散收收嘅。咁所以咧其實建議個做法係點樣咧？第一步啦嚇，咁我聽過都有教過咧，就快啲睇一睇啲題目先，然之後咧再睇份卷，然之後咧咁就可以仲更容易 get 到啲答案啦咁樣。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做法嚟嘅嚇。咁但係我覺得咧都冇所謂嘅，即係因為小學啫嘛，咁所以係反而咧真係到即係中學嘅時候咧，篇章咁長咧，咁要 catch 個重點係需要嘅。咁但係我覺得小學咧做唔做呢一個步驟都冇問題嘅。咁然後咧要標注啲段落先嘅喎。咁我哋而家一齊標注啲段落先。咁點標注咧？就係喺嗰篇章出邊咧，唔喺出邊，係喺個段落前面咧就要加翻啲段落。咁我有時候咧啲老師咧出嘅題目咧係第3段咁樣，咁
你而家標注咗咧，就好快可以揾到第3段啦，咁樣。好啦，咁然之後咧係要細閱文章嘅，咁咧同埋了解咧文章嘅脈絡啦，咁啊邊讀嘅時候咧邊圈起一啲嘅成語、動詞同埋形容詞，係啦。應該咧呢一個咧係 for 呢一啲嘅詞語揾詞語嘅時候用嘅。咁最後一個步驟咧就係睇題目。所以我哋睇完成個篇章㗎啦嘛，然之後睇題目，喺篇章入邊確認答案，然之後咧就填落去啦，就係咁樣。咁所以咧，同埋要用排除法，一定要睇晒所有選項，唔好咧覺得我見到 A， 哇 A 係答案啦，即刻揀咗 A 先，係啦，點知原來可能 B 係更加適合嘅喎，係啦。咁所以咧係全部咧我哋都會睇一睇嘅。好，咁咧。我讀第一段啦嚇，我有相信宿命論嘅朋友咧，就認定相信啦，認定人咧只係上天嘅棋子，即使天資聰敏呢個4字詞喎，圈低佢先嚇，也敵不過既定的命運。於是他熱衷於求神問卜，活在命運的陰影下。求神問卜都圈起先，陰影下。一點咧也不像受過高等教育的知識分子。好啦，咁咧其實咧我哋都啱啱咧，我呢度冇圈晒所有嘅形容詞啦、動詞啦，同埋一啲4字詞語嘅。咁但係咧，我簡單去圈咗一啲出嚟啦。我當我而家咁樣睇咗一段啦嚇。咁其實咧成篇都係用呢個做法嘅。咁我哋而家試下睇第一題啦。咁第一題啦，咁就係表姐。乜乜於公益活動，每逢係啦週末咧都會去社區中心做義工。咁咧其實咧我哋第一段咧都圈咗一啲係相關嘅字喎，有冇知道？係啦，就係熱衷啦，係啦。咁我哋寫低啦，咁就可以。好，呢度。點橫直，好咁啊！熱衷喺公益活動啦嚇，每逢週末咧都會去做義工。好啦，下一個咧就會，我想試下家長咧都睇下第2、3段，試下讀一讀2、3段，係啦。然之後咧都係咁樣去圈低一啲咧，你覺得難啲嘅成語啊，或者一啲詞語啊，一啲動詞啊，你覺得佢特別嘅，咁老師梗係揀個特別嘅嚟考啦，唔通揀個簡單嘅嚟考咩？因為可以令到你嗰個錯字率係增加噶嘛，咁所以咧就會出啲難啲嘅，咁你可以閱讀一下2、3段，係啦，大家都應該睇完圈完噶啦。大家知唔知道第2題嘅答案係咩啊？係啦，一個4字詞語。解作令人難以想像理解，就係匪夷所思啦。咁我寫低啦，我哋大家大約其實掌握到呢一個揾詞語嘅形式嘛？OK 嘅 ，OK 嘅，好，咁我哋繼續咯喎，咁咧我哋繼續睇翻篇文章先，因為我講過啦，最好咧就順序睇咗先，跟住咧先再去做題目，做翻前面咁樣。好啦，咁咧簡單講一講啦，好似對卷咁樣啊。好啊，近年嚟咧，西方星座理論咧就廣泛傳播啦，有啲人咧就講究着咩色嘅衫啦，喂出門行邊個方向啦，甚至乎咧有啲人咧問電視節目喎，問下自己同父母星座夾唔夾啦，使乜離家出走啦等等啦。咁咧呢一啲咧都係令人感到匪夷所思嘅事嚟嘅。咁咧諗起武俠熱潮啊，咁啊〜去揾啲武林高手學藝啊，結果咧差啲喺高山入邊凍死啊、餓死啊等等。好，第3段，咁咧星座咧只供娛樂啦、算命啦，只作參考啦。1命2運3風水4識陰德5讀書。好
好啦，呢度係講緊啲嘢㗎啦。咁啊，命咧就注定係上天安排嘅。喂，唔好意思啊，呢篇因為我覺得呢篇係有趣，所以我先揀嘅，係唔關宗教事㗎，係啦，就係咁樣。咁無法改變嘅運咧係好壞係輪流嘅，人人機會平等啦。唯一可以努力嘅就係讀書啦。咁樣讀書咧係最有用嘅，係好。咁繼續喎，第4啦。咁啊，佛教重視因果啦。咁啊行為啦、習慣啦，會影響生活啦，生活影響命運啦。真係有命運可以扭轉嘅，咁咧就憑我哋嘅思想行為去改變啦。好，咁最後啦，與其相信點，不如咧就去相信自己，多啲讀書。有正確嘅思想行為，咁咧就會改變，腳踏實地，咁咧就可以邁向光明之路啦。好，咁我哋睇問題咯。第3題，相信宿命論嘅人咧係有啲咩思想？咁首先咧，我哋咧要揀到啲關鍵詞出嚟嘅。咁呢一度咧就係講緊宿命論。咁我哋咧就要去返前面度揾啦。咁究竟宿命論係邊度有提過咧？邊度有提過啊？第1段咧就已經有提過啦，宿命論係啦。咁啊，第1段，咁我哋再睇下咯。宿命論會有咩思想咧？呢啲人一切都係命運安排，係咪咧？可能係啦，唔知啊。我成日都係咁樣同啲學生講嘅，係咪咧？可能係，唔知，睇埋先，係啦。好，命運係可以改變嘅，佢哋覺得命運可唔可以改變啊？佢哋唔係話，佢哋話係人係上天棋子喎，係敵不過既定命運喎，真係唔可以改變啦。呢個唔啱啦，呢個交叉佢。命運咧係靠人類自己創造嘅，話呢個更加唔係啦。上天講明嘅喎，有既定命運喎，咁所以呢個唔得啦，呢個都係交叉。人類嘅智慧同埋力量咧，可以戰勝上天。哇！呢個大逆不道，唔得，交叉。好，咁所以答案係 A 咯，係啦。好，係要仔細睇晒咁多個喎。好啦，咁然之後啦，你試下做第4題，大家試下做第4題。好啦，呢度講一個星座嘅例子啦，咁喺邊一段揾到咧？咁樣，咁我可以睇下 A。說明人類嘅行為怪誕，呢一個係咪答案呢？玩百萬富翁咁啊？呢個係咪答案呢？我呢個唔知，打個問號先。好，說明指出星座節目好受歡迎，係咪？呢個唔係重點嚟㗎，並非重點。睇返前一版，係啦。去邊個方向走？呢度好多人問，咁其實呢個呢唔係重點。好啦，強調相信星座嘅人好常見，有冇講過啊？都係冇講過嘅，咁所以呢個都係交叉。好啦，說明呢唔應該盲目相信星座命理。大家覺得呢個啱唔啱㗎？呢個都係啱嘅，係啦，呢一個都係啱嘅。咁所以呢，呢一度呢就係答案係 D 啦，因為呢。佢咧係要呼應翻佢成篇文章嘅，係啦，咁所以呢個咧都唔啱啦。好，下一題。好啦，咁由於時間關係咧，咁其實大約個做法咧都係咁樣嘅。OK，咁我哋咧仲有5、6題啦，咁我哋唔做住啦。我哋嘗試下做最尾呢一題。呢一條咧就係聞風喪膽嘅長題目啦，係啊。係啦，文明不如見面，我哋而家試下佢。好啦，咁咧睇晒啦，睇晒成篇文章啦嚇。咁喂，你通常都會咁樣問嘅。通常老師咧會問意見，係啦。一般咧記住答呢啲問題咧有個 marking scheme 嘅老師。首先第一樣嘢，你咩都唔答都好，你係答會定唔會，贊成定唔贊成，認同定唔認同，咁已經有1分啦。得唔得？一定要答，千祈唔好唔答，係啦。但係你就唔好人哋問你贊唔贊成啊？跟住你就話我不會，係啦。問你會唔會啊？你就話我唔認同，係啦。咁咧係唔得嘅。咁呢度就係1分，係啦。咁呢度1分咧，然之後咧再加解釋係3分，係啦。咁
因為咧黎老師都喺度啦，咁所以咧我都要盡快啦。咁啊，簡單咧講下啲 marking 俾大家睇一睇。咁咧呢度咧我就有一個即刻影啊！好，簡單睇一睇啦嚇。咁咧一開始咧就會答會或者唔會，然之後咧嘗試咧根據翻入邊文章嘅內容去答就可以㗎啦。你要即係學生你要提取到咧嗰個文章佢講嘅道理係乜嘢。例如我話我會。因為咧星座占卜咧係好有趣嘅，覺得係好有趣嘅，所以我會。但係你可以做一個合理解釋嘅喎。咁但係咧我知道咧呢啲只係咧娛樂參考嘅啫，係唔會盡信嘅。咁然之後仲要講到咧文章入邊最主要嘅一個部分就係命運係掌握喺自己手嘅，腳踏實地咧力求進步咧先係我哋應該做嘅事。咁所以咧你如果能夠抽取到，其實佢答咩都得㗎。佢答我唔會，因為咧命運在我手嘅，占卜咧星座咧係冇用嘅，咁咧都可以拎晒滿分㗎咯喎。係啦，明白我講乜嘢啊？係啦，即係其實佢答會同唔會，只要佢能夠有一個合理解釋咧，都係可以嘅。係啦，咁咧係要根據文章嘅內容啦。咁嘅時候咧，最常咧就會出現一啲咩問題咧？尤其係關於一啲記敘文或者人物傳記嘅一啲題材啦，通常咧就會係呢個送嘅。咁咧就係會問：喂，呢個人有咩性格啊？阿霞姨有咩性格啊？哦，阿霞姨咧係和藹可親嘅。然之後咧要舉一個例子嗱，通常咧叫你舉一性格咧就都要有2分㗎啦。因為咧係高啲難度，唔係答會唔會認唔認同啊嘛，咁所以咧就會有多2分啦。咁然之後咧就要去揾一啲例子，例如咧每朝阿霞姨咧都會請我食燒賣咁樣，咁啊就要寫到呢啲例子出嚟咯，係啦，咁咧就會可以答到呢啲題目㗎啦，咁樣。好，咁咧我就呢個部分就完啦。或者大家有冇啲咩問題啊？對於呢一啲嘅閱讀理解，好，咁就嗱，大約係咁樣啦。咁記住啦，都係要叫小朋友咧要掌握好個時間。咁同埋咧做閱讀卷咧有一樣嘢咧係好記嘅，就係一遇到唔識咧就停喺度諗啊，係啊，遇到唔識咧就圈起佢先，遇到唔識就圈起佢先。咁當然啦，有溫書咧都會有啲唔識嘅，咁冇溫書咧就成份卷都要圈起㗎啦。咁咧就最後咧就有少少分享啦嚇。咁啊上次咧就講咗用人工智能咧點樣去出嗰啲嘅應用題，即係嗰啲填充題係啦，填充題重組句子。就係可以即係參考翻呢啲資料咧，咁就可以同學生咧出翻啲填充題啊、重組句子啊俾佢哋用咁樣。好啦，咁啊即係最後都係即係勉勵下大家啦，咁就或者勉勵下小朋友啦嚇。咁其實即係考試或者評估又好，乜都好啦嚇。即係識多一題，咁就其實已經係有進步噶啦嚇。咁我哋從一個即係開懷啲嘅態度啦，咁去面對小朋友嘅表現啦嚇，咁就少少嘅進步咧，積埋咧，咁就會係一個大進步嚟㗎啦，咁樣，咁希望即係我哋一齊努力啦，咁希望咧可以為小朋友咧做得更加好啦，去幫助佢哋做得更加好。好，唔該晒。